我包你有面試。OK， 你諗下經理睇龍鳥空，叫佢入嚟，叫佢入嚟。啊，小姐你又話龍鳥空，但係好似唔係好覺咁，點解？哦，唔係，經理，我哋哈佛畢業嘅咧，係唔可以太誇張嘅你話，慢慢先至介紹你自己，係唔係寫落去先？龍鳥空 ，OK， 哈佛畢業3年工作經驗，最緊要龍鳥空。男士，好啦，咁我係男士，你結構邊部分要轉型啊？冇錯，你何必？即係講開啫，我覺得做藝人做到何守信算係咁嘅啫。我哋最緊將嗰部分改咗你個名啊！應該尊敬你諗下真係。我都期望第日過幾年，啲阿爸教仔踢波，嗱人哋射死球啊，最緊要揞住個子華。點解俾人拉西拉親啊？子華話你聽，啊咁啊驕傲啊！但係今時今日對唔住暫時都係何必呢啲。我話俾你聽，如果你見工，你能夠同阿何必轉型，你一定揾到工。嗱，我直接啲啦，即係如果你揾工，你肯同阿何必脫離關係，你揾唔到工，我唔信。喂，我覺得你都諗到要死啦呢一步啦，點解你唔試下？真係嘅，阿陳生，我對你呢份工係真係好有誠意嘅。阿陳生，你揸住，我有1日遲到，你要攞去煲湯。男人最重算這咯。冇嘢啦，喺邊度開工？你有呢種決心，我唔信你揾唔到工，係咪？喂，第二個國家我唔知，我哋中國人素來有呢種傳統。每一個朝代大量人失業嘅時候，結構性轉型做太監，有好多後嚟做咗 CEO 嘅。係咪？而事實上，你諗下，太監呢個係令人成熟得最快嘅行業嚟㗎啦！一剎那之前，你仲係一個僆仔；一剎那之後，你就係公公啦。所以 ，to be or not to be，this is not the question。呢個唔係問題，各位。重要嘅問題係咩啊？何必？or not 何必？